我頭先我見到精品部嗰度咧，出邊好多鞋盒啊，有個 X 字喺度。嗰個唔係鞋嚟嘅，嗰個係 Leon 條孖煙通嚟嘅。Leon 條孖煙通？係啊。Leon 都唔着嘅？喂，你又知？因為我都唔着咯。懂唔懂啊 ？OK 嘅，我唔係講緊着嗰條啊，我係講緊 Leon 自己設計嗰條啊。係啊。但係唔係賣唱片咩？點解會賣孖煙通嘅？你哋知 Leon 份人㗎啦，創意無限㗎嘛佢。佢話演唱會 T-shirt 咧就成日見啦，但係演唱會孖煙通咧就未有人做過喎。所以我哋個 box set 咧就由原本嘅 CD 變成 CD 加 DVD 加 3D Blu-ray， 仲要送埋條孖煙通。我嗰日同佢講，我話 Leon， 你做生意做到咁好人，你咁做法，真係得翻條孖煙通都唔掂啊！你真係咁同佢講啊？係啊。你唔驚佢炒你啊？我諗住第日唔使翻工。係咯。但係咧，佢仲話我講得好嘅喎，一定要做條孖煙通喎。咁我有冇辦法啫？咁佢真係幾有心嘅。但我都想問問，就係頭先我都有裝過嘅。點解男裝嘅孖煙通咧個 X 字咧就喺後邊？而女裝嘅孖煙通嘅 X 就喺前面嘅。呢個又係 Leon 諗嘅，因為 Leon 嗰個 X 咧係好多功能嘅。好多功能。冇錯，男嘅辟邪。女嘅護身，男嘅擋後，女嘅擋前。我明啦，其實男人真係好罩忌咧，喺後邊人篤。哎呀，我講背脊啊，講背脊。明白。咁女咧，女人咧？女人我知道嗱，女人就唔係好 mind 喺背後俾人講啦，反而就好 mind 咧，啲人咧兜面話佢嘅，所以 X 就喺前邊咧，就叉翻佢轉頭啫，有劍柄。唔好啦，女裝咧一於咧著兩條，點解啊？孖叉號，哇勁啊！咁如果一男一女，大家一齊著咧，我諗到啲靚靚地嘅嘢，即係當一男一女咧情到濃時嗰陣時咧，係好興玩自拍嘅，係啊，一下唔覺意咧跌咗手提電話，俾人 post 埋上網，咁就哎呀！不過如果著咗啲 XU boxer 嘅話咧，就有個 X 擋住晒啲嘢，遮住晒啲嘢，咁就算 post 上網都唔緊要。咁遮住啲咩？屋企人咯，妹妹啊、細佬啊嗰啲咯。明白啦。Leon 佢又真係細心嘅，唔通 Leon 自己都中意玩自拍？你講㗎咋，我真係唔夠膽講啊！我係咪 fans？唔係，我話 Leon 中意自己拍 MV 做導演。係啦，我係想講呢樣嘢。對唔住啊，我諗多咗。對唔住啊。咁佢又中意自己拍 MV 喎，所以個 box set 入邊咧都有佢自己拍嘅 MV 㗎嚇。黎明呢個人，我越嚟越尊重佢，尊重到變咗佢點啊 ？LL 為咗我哋要尊敬 Leon 嘅創意，同埋向佢嘅 XU 孖煙通致敬。不如我哋兩個一齊合唱一首《孖煙通》，向佢致敬。係啦。XU 切勿神秘自拍 ，XU 最快就地自家。Love you， 你哋全部記得單挑 XU 幫手返去，就着住佢大嗌 XY， 是歌啊車到上大 XY， 伸住手出界，幫佢 say goodbye， 小心一生佢冇拖賣，就着住佢大嗌 XY， 細佬細妹都上大 XY。唔係等我哋唱歌㗎，其實等阿 Leon 唱情歌㗎，係咪啊？係咪啊？係就係。